人哋出面啲 PTRN 有1萬 ppm， 你得2100會唔會太少啊？其實所有原料咧都唔係濃度越高越好嘅，因為有冇遞送技術，原料嘅成本上面係可以參天共地嘅。第三集濃度及遞送技術呢兩個都係同等重要嘅，濃度太低咧就作用不大啦，濃度太高咧其實反而會減少受體嘅數量，係會有反效果嘅。我哋呢一支2100 ppm 咧其實算幾高噶啦，因為佢嘅吸收度本身就好高，有90%以上咧都會完整咁到達真皮層，再高啲咧就真係有機會有反效果。人哋出面啲 PTRN 有1萬 ppm， 甚至有幾萬 ppm 咧，你得2100會唔會太少啊？第一樣啦，其實所有原料咧都唔係濃度越高越好嘅。第二個就係你可以建議翻客人出去 check 翻佢出面嘅 PTRN 有冇一個遞送技術，因為有冇遞送技術同埋有冇做分子細化咧，原料嘅成本上面係可以參天共地嘅。咁我哋呢個 PTRN 嘅遞送技術咧，佢係用勝肽去做摺疊啦，然後再用透明質酸去做包裹嘅。你當呢條係 PTRN 啦，佢好長好粗嘅一條嘢，佢入唔到真皮層嘅。但係而家我咧就會用一啲繩咧將佢摺埋啦，再捆綁啦，再用一個膠波波咧將佢套住，然後咁樣將佢送入真皮層。佢入到去真皮層先至慢慢釋放出嚟。咁呢一個波波咧就叫做超分子微球啦。咁每一粒入邊咧就已經有9800條 DNA 片段 ，size 咧係120納米啦。咁細過毛孔800倍嘅，1個鐘就已經可以90%完整咁樣進入真皮層。完唔完整都好重要嘅，因為如果 PTRN 佢喺表皮層已經分解咧，佢就會失咗效㗎啦。